大家好，我係 Desmond。上一條片咧，同大家講咗資訊圖像究竟點樣做出嚟㗎啦。咁其實我覺得呢個功能咧，其實好對教育界咧，其實都幾大影響嘅。咁大家依家見到熒光幕見到嘅就係一份原本我每堂完咗可能會俾份筆記學生啦，歸納翻嗰日講嘅嘢啦。咁以前就一張紙啦，白紙黑字咁樣，好悶咁樣。咁依家咧可以變到係好靚嘅一幅資訊圖像。咁所以我覺得第日教育界嘅 looks 啦，第日嘅教育界嘅PowerPoint 啦，其實都會個形式啊方向都會變成咁，所以覺得呢個功能咧，其實對我哋嚟講都幾重要。咁我自己都貪得意啦，咁就原本咧冇諗住整任何封面嘅，因為呢個 YouTube channel 其實都係為咗一啲可能有聽過嘅 workshop 嘅老師咁。可能聽完之後唔明點樣做，咁我可以拍啲片俾佢 step by step 跟住做。咁我 channel 目的都係幫大家點樣可以快啲將 AI 融合到去日常教學工作啦。咁但係冇諗住真係經營一個頻道啦。咁所以其實冇諗住整咁靚，我只係諗住快快脆脆拍完佢就幫到大家就 OK 啦。咁但係咧一整上癮嘅。咁我今日咧主要係講兩樣嘢。第一就係整譬如呢啲封面啦，我 exactly 係要出嗰啲字嘅。咁我其實可以點樣控制嘅咧？第二就係如果啲字錯咗咧，我其實可以點樣改嘅？好啦，第一樣嘢咧，我就講點樣控制出咩嘢字啦。咁第一樣嘢你要知道咧，如果我要喺度做資訊圖像，咁呢度有支筆啦。咁 suppose 咧，我係要揀一啲選項或者打一啲提示詞落去嘅。咁但係做呢樣嘢之前咧，你一定要選取一個來源。譬如我依家冇選取任何來源，咁我叫佢做嘅資訊圖像咧，佢係唔會做出嚟嘅。就算我將個提示詞有個提示詞啦，咁我複製咗，咁我撳呢支筆啦，咁我揀晒繁體中文橫向標準，跟住俾埋個提示詞去，咁佢都係唔會幫我整出嚟嘅。咁你一定要咧有一個來源啦。所以咧你就一定要整個來源俾佢。咁但係一整個來源，你個來源太多字咧，佢又會將嗰啲字咧擺咗入去個圖像嗰度，一啲你唔想要嘅字。咁譬如我要整 YouTube 封面，我要點做咧？咁首先咧，我俾你睇啦，呢個係啱啱上一條片嘅第12嗰條片啦。咁我淨係得呢幾隻字，我想個封面淨係得呢幾隻字嘅啫。咁我個來源咧就乜都冇，淨係得呢個標題就 OK 啦。咁點樣整就好簡單啦。你喺新增來源嗰度咧，其中有一個係貼上文字啦。咁你喺度打，淨係打 exactly 你想要嘅文字，咁佢就變咗一個來源啦。咁你就可以剔呢個來源。你剔咗呢個來源咧，咁就可以做翻頭先相同嘅嘢啦。因為有來源咧，佢就會生產嘅。咁你就撳生成啦。咁你見到咧，佢就開始生成圖像啦。咁時間關係啦，因為我之前已經生成咗一個噶，咁唔係呢個，係呢個。咁佢就會好乖咁，因為來源資料又係得嗰幾隻字，咁而你個提示詞又係規定佢得嗰幾隻字，咁所以做出嚟咧就一定係你想要嗰幾隻字，就唔會多唔會少嘅。咁而個提示詞咧唔係好長嘅啫，咁即係咁短啦。我放大俾大家睇啦。一陣我都會 copy 喺 description 嗰度嘅，大家你可以有需要嘅可以 copy 嚟用嘅。咁我同佢講咗啦，我要做 YouTube 封面啦。封面只去出現以下文字，即係唔可以出另外一啲字嘅，唔好增加文字。咁你寫明俾佢啦。咁跟住我就括住啲文字啦，驚佢睇得唔清楚啦。咁下邊就係啲風格啦，嗰啲就大家可以自己慢慢玩，慢慢試。咁佢就做到你想要嘅嘢，咁就解決咗第一個問題。咁第二個問題咧就係譬如我上次咧就話我做咗呢份筆記俾啲小學老師啦。咁
咁佛筆記我就將佢變咗做一啲資訊圖啦。咁其實你睇咧嗰啲資訊圖咧係有某啲字係有問題嘅，即係如果你放大睇咧，其實某些字係有問題。咁而我上次唔係逐張做嗰個，即係一次過我來源資料就係呢4版咁多字嘅筆記。咁我叫 Notebook 一鍵生成15頁嘅PowerPoint 俾我，咁佢就出咗呢個。咁呢個就上次講咗啦，其實好多問題嘅，無啦啦出多咗主標題、冒號、副標題嗰啲字。咁另外咧就係有好多字咧，譬如呢度啦，我放大俾你睇，呢字咧係會蒙咗唔清楚嘅。咁大家就要諗，哇！我點樣可以改到呢啲字咧？咁其實坊間都講咗好多唔同方法啦。咁今日咧，我講其中一個我覺得最簡單嘅方法。我覺得最簡單嘅方法就係重做一次，即係叫佢再 gen 多次啦。希望佢會 gen 得到啲正常嘅字體出嚟啦。咁但係第二個方法咧，就係我跟住會講嗰個方法啦。咁點樣做咧？但係首先有一樣嘢你要知，如果你好似我咁講嘅。其實我上次呢個 PowerPoint 咧，我係逐張生成出嚟噶嘛，逐張生成出嚟，你就可以逐張去改啦。咁但係譬如啦，我喺即係如果我喺個 Notebook LM，我係撳呢個投影片簡報呢一個嘅，咁我生成出嚟嘅嘢咧就會係一個好多頁嘅 PDF。咁我要抽其中一頁，譬如呢個第3頁。我要抽呢個第3頁，我依家要改，淨係改受惠機構呢幾隻字啦。咁我點樣可以抽到出嚟咧？咁其實有啲麻煩嘅。好啦，咁依家咧，我試下示範咁點樣做啦。咁首先咧，你將成個 PDF 咧就擺上 Canva 啦。Canva 咧就有個好處嘅，咁就係佢可以逐頁 save output 翻出嚟嘅。咁譬如我依家要睇翻啦，就係第3頁呢一頁呢度。咁你就咁撳落去咧，呢啲字係改唔到噶啦，佢唔會俾你改嘅，因為其實係成幅圖嚟噶嘛。咁我首先咧就要output 呢一頁出嚟先。咁因為我要一個 file 啦，咁我撳分享啦，下載啦。咁啊記住要揀翻一係就 JPG， 一係 PNG 啦。咁 PNG、JPG 冇所謂嘅。咁就揀翻依家呢頁啦，即係第3頁。咁你完成之後咧，就可以下載淨係呢頁嘅一個 PNG file。咁我哋先攞去改。好啦，咁我攞咗呢個圖片之後，我點樣改咧？咁我俾大家望望啦。咁幅圖片咧做咗出嚟咧，就應該係咁樣嘅。跳咗。好啦，你睇到其實呢幾隻字其實有啲古怪喎，啲筆畫好難睇到。其實有第二啲地方都係啦，不過我暫時你當我淨係改呢4隻字先啦。咁係即係件事簡單啲。咁點樣做咧？咁首先咧，你就 upload 呢幅圖去 Gemini。好啦，upload 去 Gemini 嘅時候咧，其實個過程咧就係咁。我喺度做一次啦。咁頭先 download 咗嗰幅圖啦，咁你 upload 上去，upload 完咧，你見到呢個畫面咧，你就試下撳一撳佢，撳一撳佢咧，佢就可以俾你圈嘢畫嘢嘅。咁你就睇下你想改嗰個字，你想改邊個字啦。咁你就用紅筆圈咗佢出嚟啦。譬如我依家淨係要改受惠機構呢個位，咁你圈住佢俾佢睇啦。我圈咗呢個，跟住撳燈啦。咁幅圖咧就會有圈住嗰個。咁你見到上邊啦嚇，因為呢個我頭先已經做咗一次，時間關係。咁我放大少少俾你睇啦。我 upload 上去咧就係咁樣啦，圈住咗受惠機構。請幫我把紅圈圈出嚟嘅文字改為受惠機構，然後將紅圈除去。你記住叫佢拎走個紅圈，如果唔係個紅圈咧會仲喺度嘅。咁跟住咧佢就幫我做咗出嚟啦。咁就個受惠機構嘅字咧就整翻好啦。咁咁樣睇好難睇啦，我又俾個放大嘅你睇。呢個咧，我應該原本個張先。原本嗰張咧，其實係咁嘅。受惠機構個受字，你見到真係爛爛地噶啦。咁依家個張咧，
改好咗之後咧，其實咧受惠機構嗰幾個字咧就正常翻。咁你就可以叫 Gemini，你透過呢個圈嘅方法咧，叫 Gemini 咧幫你改到你嘅字。但係我覺得咧，如果你係逐張逐張做嘅咧，咁你最簡單嘅方法咧就係叫佢再做多次啦。咁希望佢做出嚟另一個版本咧，啲字就唔會爛咯。咁大家可以試下點樣控制啲字啦，同埋點樣去改啲字啦。咁當然仲有其他方法嘅，咁要分好多圖層啊，跟住將啲圖片嘅字轉做可以 edit 嘅文字 layer 啊，咁坊間都好多呢啲，咁我覺得太複雜啦，咁我不如再做一次啦，即係叫佢 generate 多次出嚟，或者我用呢個方法改咧，其實都 OK 嘅，咁大家可以試下。咁下一條片咧，我就講埋點樣做漫畫啦，咁大家可以留意下條片。